啲事搞到我頭都大晒。你講啦，你事情係講。咁嘅，事情係咁嘅。我妹依家陀咗第四胎。啊，幾多分啊你？嚇？你幾多分啊？你阿妹3分，你幾多分啊？我啊，係咪問我啊？係你啊？我投分啊。哦，你投分，你阿妹3分啊？係。啊，你講啊。我妹投分嗰陣時啊，生咗個女。佢後尾唔知係因為咩，唔知係性格唔合，仲係三觀唔合，佢成日同我個投婚嗰個妹夫經常嗌交霎氣，後尾嘈嚟嘈去，嘈到離咗婚啦。咁咧，我妹後嚟唔知去邊度識到我個小學同學，佢二婚就嫁咗我小學同學。哦，佢同個二婚老公咧又生咗個女喎。即係你嗰個同學係咪？係。啊，但係咧，佢喺佢個女1歲咁嘅嗰陣時，小學同學即係佢二婚老公啊，就出咗意外走咗啦。哦，咁點啊？後來我妹帶住嗰兩個外甥女，嫁到依家3婚嘅老公。但係咧，佢呢個3婚嘅老公，我妹夫啊，佢都係結過婚嘅，佢都帶有2個女。佢哋兩個喺一齊嗰陣時就又生咗個女，即係我妹3婚嗰時又生咗個女。哦，即係3個女。係3個女喎。小賢姐姐，你都知啦，有啲人佢思想好傳統噶嘛，係嘛？我妹夫咧，佢就想生翻個仔。所以我妹夫就想同我妹繼續生，但係咧，我妹佢唔同意再生咯喎，佢我驚死咁驚又生個女喎。後來我妹唔同意嘛，唔同意，我妹夫就喺出邊揾到第2個女人。出咗軌係咪？係，你都知啦，呢啲日子包唔住火啊，遲早都會知啊。咁我妹後來都知咗啦，知咗就因為呢件事同我妹夫又爭嚟爭去，咁樣你都知啦，感情呢樣嘢佢冇幾耐，感情呢樣嘈嚟嘈去會淡噶嘛，係嘛？我妹呢咁樣就離家出走，帶住2個女翻屋企，叫我媽帶喎。佢自己就喺出邊打工。點鬼知咧？佢喺出邊又識咗個男嘅。即係你準備準備4婚係咪？想有呢個諗法啊，估計又大咗肚。不過咧，呢個男嘅經濟都幾好，但係咧，人哋對方佢有家庭喎。咁你真係想你個女啦，你個妹咧嫁住好人家係咪？你而家好得戚咁嘅喎，聽你把聲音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女你個妹嫁邊就不得可了係咪？邊個都想阿妹或者邊個都想經濟好啲啦，嫁得好啲啊，係咪？你諗住靠住個妹發達係咪？係啊，隨緣拍4拍6啊，你拍啦。你諗住佢嫁咗咁啊？又冇咁講係嘛？唔係你先笑得出嚟嘅，你自己個妹準備嫁咯點知佢咁樣？你都講得出嚟嘅。咁嗰啲男嘅，佢應承同我妹結婚。但係咧，你諗住收唔收禮金啊？你個妹，我問你啊，如果呢個男嘅佢未離婚噶嘛，如果萬一結咗婚，你收唔收禮金啊？禮金睇我妹個意見咯，我唔俾唔到好多意見，佢想要。你覺得禮金咧俾你擠住好啊，定係你阿妹自己擠啊？定係俾你媽？我俾佢自己擠嘛，佢自己有2個女，有女要養噶嘛。我以為擠喺你嗰度。冇，我唔要佢嘅。你唔要佢嘅，咁你都係一個好大佬嚟。我以為你諗住佢嫁都幾嫁，你屋企都發達咯，早上冇青煙咯。我都想佢覺得好啲嘛，我要佢做乜？佢嘅，等佢生活好啲嘛，我唔要佢嘅。咁你都係好大佬嚟啫。咁點啊？結咗婚未啊？未結啦。未結咁點？我妹同個3婚老公離婚，但係嗰男嘅同佢老婆仲未離到嘛。即係你個妹離咗啦，佢嗰個男嘅仲未離。係啊，嗰男嘅未離，咁我阿妹同個3婚老公離咗啦，咁佢依家冇地方住啦，佢就過嚟，依家住喺我屋企。即係佢又陀住 BB。係啊。然之後又帶住2個女住喺你屋企。係啊。3個女喎，唔係2個女喎，3個女喎，唔係2個女喎。 3個女加埋陀住個肚嘅住喺你屋企。
頭婚一個女，二婚一個女，三婚一個女。你好似好榮幸依家咁啊，謝哥哥。唔係我講俾你聽，我唔係話好榮幸，我講俾你聽。知啦，你講晒啦，全世界人都知道你三婚啦，你個妹啊有3個女啦，再加埋呢個4個啦。咁咧，佢就依家住喺我屋企，但係咧，佢冇俾砸死我媽喎。佢兩個女，佢個女兩個女同埋細女嘅翻學嗰啲費用啊，都係我媽偷偷啲叫我幫俾住先。咁你幫唔幫啊？咁我媽叫到肯定幫啦，係咪先？你結咗婚㗎嗬？我係結咗婚啦。結咗婚嘅老婆知唔知啊？你諗到呢啲咧，我估計你同你老婆感情唔好。你老婆呢啲我偷偷啲嘅，佢唔知嘅。你偷偷啲，咁你而家你連上嚟，要麼咧就俾你老婆發現，要麼你自己冇錢。咁我妹又佢後面，依家佢陀住4胎嘛，佢又叫我借咗3萬蚊產險喎。但係咧，佢又唔生性，死唔死啊？佢攞啲產險費去買個包，亂咁使咗出去。咁我老婆知道之後，就揾我妹嘈，講佢哋扯，講佢哋扯，講2個外甥扯。我媽就唔俾咯。你阿媽肯定同你老婆嘈噶。係啊，佢話你細妹咁可憐，帶住幾個女，係嘛？咁同我老婆嘈起嚟咯。咁同你老婆嘈，你幫邊個問你？我就係唔識咯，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。我老婆佢就放出話嚟講，如果我妹唔扯，佢就扯。我而家問你，咁你想唔想同你老婆過啊？想，肯定想，做乜唔想？嗱，你想嘅話，咁你覺得咧，你妹同你過一世啊，定係你老婆同你過一世啊？但係我同我妹一世兩姊妹，冇理由唔幫啊，係嘛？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同你阿妹咧，你就冇西仔整噶咯。如果你同你老婆咧，你就有兒有西嘅喎。你想唔想咧整你每隻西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嘅意思係咁嘅，我嘅意思係對唔住。有少少卡。你聽唔到我講嘢係咪？你當我冇講過啊？我冇講過嘢。頭先有啲卡，冇聽到你講咩喎？我嘅意思係我啱先係咁樣，我話如果你阿妹經常喺度咧，肯定會同你你個老婆鬧矛盾嘅。咁唔通我要講你扯喎？我叫過人哋練啦，咪俾人哋咧喺度。我啱先講嘢，你應該冇聽到啊？係咪？我頭先有啲卡冇聽到啊。我咧係咁樣。啱先我都冇乜嘢講過。我嘅意思係咧，我啱先個喉嚨有啲唔舒服，我飲啖水。又冇講過。你講啊！冇啊！冇。哥哥，你個妹老係咁生，冇邊個聽到啊？冇講嘢。嗱，你而家聽唔聽到我講？你而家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依家聽到。你個妹係唔抵爭噶啦，你個老婆，因為1次又咁，2次又咁，而家都3婚都過完，4婚揾到個咧又有老婆嘅，咁你點搞啊？咁你話你老婆有意見，肯定有意見噶啦。咁你想同你老婆過嘅咧，咁你又睇你妹點搞咯，係咪？你問你借3萬蚊去產檢，居然可以攞到去買包嘅，咁你呢啲人有冇靠唔靠譜啊？你話幫唔幫得落啊？呢啲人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噶？係我嚟噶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啱你一講啲說話都失晒心風嘅，點解？你知唔知你自己講啲乜嘢啫？你啊，你仲係一個主播嚟嘅，你嚇死我噶你！你可唔可以當我冇講過啊？即係嗰間閪佬死猛喺度提人哋，我其實我當唔到你冇講過咯，你真係講啲說話。喂，你使唔使過下你嘅大腦啊？即係講說話係咪？真係你最生都沒有個把門的嗎？你說鹹咩濕啫鹹濕？冇嘢講啊，哥哥你唔好聽。呢個匿名嘉賓，我想同你講嘅係乜嘢咧？你個妹啊，嗰個準備4婚嗰個咧，嗰個男人係畫大餅啊，係呃佢嘅，唔會同佢結婚嘅。你唔信？依家你阿妹叫佢攞住禮金先啦，佢1毫子都唔會俾你嘅。人哋有錢人啲錢。就睇佢，我依家仲未知，但係咧嗱，我同你講咧，其實考驗嗰個男人好簡單嘅咋，你叫佢你阿妹，你話你依家你未嚟到，但係依家已經大緊肚啦嘛，你叫佢俾住禮金，俾住10萬8萬先，你睇佢會唔會俾？
咁如果佢肯俾到禮金嘅話，咪解決咗你老婆呢邊咯，還翻啲錢俾你老婆，你老婆咪原諒你個妹咯，係咪先？但係佢而家就陀咗咯，個男嘅都幾有錢啦。佢唔俾錢你個我同你講咧，有錢人嗰啲錢咧係俾你睇嘅，唔係俾你使嘅，用下你個腦啦。真係㗎，有好多男人咧，佢買晒名錶名衫，但係佢俾個女人使嘅。但係呢個世界上咧，有好多女人係慕強嘅。點樣去慕強啊？咁即係話佢希望喺佢身上攞到嘢，但係呢個男人喺度釣魚，佢想一分都唔乜嘢，係咪？一分都唔出咧，佢就想得到你個老婆你個妹。你個妹係。人哋呃鬼你個妹咋，話俾你聽啦！你依家個妹仲喺度同佢大緊肚，仲借你啲錢喎，你唔覺得好荒唐嘅咩？陀又唔係陀你嘅，憑咩問你借啫？係咪先？你叫嗰個男人攞住度住10萬8萬嘅禮金過嚟先，還咗俾你，咁你個老婆咪原諒你個妹咯，跟住你個妹咪唔使離開你呢頭家咯。你個妹冇人冇物又咁蠢，你叫佢出去，你叫佢去邊啊？冇你阿媽喺度照住佢，佢肯定唔會還㗎。佢如果攞咗10萬8萬禮金，佢肯定要還翻俾佢嘅哥嘅，做咩唔還啫？如果呢個有錢嘅男人一分都唔俾佢咧？咁如果我同你講，如果呢個有錢嘅男人一分都唔俾佢個妹，咁咪證明佢係呃佢阿妹咯，畫大餅咯，即係啲錢係俾佢睇，唔俾佢使咯。咁你個妹咧就會一直喺你屋企，咁點算呢？你依家有三條女喺度，我同你講，你叫你阿妹考慮下呢個，因為如果叫人打係好陰功嘅，但係你問清楚你個妹咯，因為嗰個男人憑乜嘢叫你攞錢啫？係咪先？都陀咗佢噶啦。你嚟唔嚟到一回事咁，但係你禮金肯定要攞到手噶嘛。嗱，我而家問你啦，嗱，咁呢個男人佢有三個小朋友係咪？唔係有3個小朋友，唔係呢個女人嘅。如果佢真係愛呢個女人咁有錢嘅，咁點解你會借錢咧？佢仲要喺你屋企用食，連產檢佢都俾唔到錢咧？咁你覺得佢係咪呃人啊？產檢佢都俾唔到喎。係啊，係呃佢。我都話我啱啱一上嚟就提醒佢話係佢畫大餅係呃佢咯。咁佢產檢佢都俾唔到，你覺得咧呢三個細佬哥邊個負責咧？我唔講你個女，唔講其他嘅，我就係講呢3個侄女，你點負責？你個妹嘅產檢你點負責？第日生出嚟仲要養咧？你阿妹，你直頭同佢講個男人係畫大餅噶，係你真係你帶住個肚陀係陀佢個肚，有可能1分錢都唔出噶？你嚟唔到嘅，咁但係你嚟唔到本證就冇啫，但係你錢要到位噶嘛，係咪啊？唔係咁憑乜嘢去大肚啫？咁點算啊？咁真係呃你妹嘅咧，咁你問下你妹個肚啦，因為唔勸打噶，你哋自己商量要唔要啦，真係噶，勸打嗰啲人係好咩噶？如果你自己人商量過唔要就唔要就係咁樣啦，我哋唔勸打嘅，因為佢講呢啲說話好陰功嘅。即係我話俾你聽，個男人係呃你阿妹噶，係呃你阿妹噶，陀係陀住佢個仔，冇陀住係個肚係佢嘅，冇理由先都唔先下噶，你仲喺度笑，以為自己執咗個大西瓜翻嚟係咪？點知啊芝麻都冇粒係咪先？我就呢個妹，就唯一個呢個妹。你成日都唯一呢個妹，你嗌呢個妹問嗰個男攞錢咯。你聽我講，你而家你老婆知道咗你俾錢你阿妹產檢係咪？俾錢知道你俾錢，佢3個小朋友啲費用係你俾嘅定係邊個俾嘅？我偷偷俾，我媽叫我偷偷俾嘛。嗱咁好啦，你依家你咁樣，你聽我講，你明白個主次先。你叫你阿妹問嗰個男人攞禮金，因為你冇理由你個肚又唔係你嘅，係佢噶嘛。咁你憑咩幫佢生？你冇理由先都唔先下點生啫？係咪先？咁咪你叫佢攞10萬8萬出嚟。如果佢攞到10萬8萬，你咪由得你個妹喺度生定唔生咯？咁還翻幾萬蚊俾你嘅，你個老婆咪唔會喺度積吉咯。我同你講，就算還翻幾萬蚊，佢老婆都有資格。我同我唔知你點樣啊？呢個狀況，開開心心，我問你一句，嗱，比如你係做邊個？我係做嗰個女人啊，你係做大嫂。咁我行到去，我帶住3個細路哥食你嘅住你嘅。雖然我俾錢你啫，但係咧我睇佢妹咧都唔方話特別好嘅人嚟㗎啦。佢攞咗嗰3萬蚊去產檢嘅，佢都可以買個包嘅。我想問下你，我可唔可以同你長住啊？開開心心。咁唔可以啦，聽到未啊？佢阿妹本身都係唔多夠稱嗰度噶啦，唔多夠稱噶啦。嗱，佢十足十邊個咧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以前聽過一個咧，就係西藏嘅主播講嘅話，嗰邊啲女人，即係有啲女人好奇葩，佢點奇葩咧？佢有4、5個孩子，指4、5個孩子，4、5個爹。你嘔唔嘔血啊？每個孩子都唔同嘅爹嘅喎，你諗下，你肯得唔得？咁佢而家係唔同嘅爹咯。問題係邊個埋單咧？佢嗰幾個細路哥，所以我咪話，依家係佢個老婆。我啱啱已經講咗啦，如果嗰個男人佢攞唔到出錢，就係呃佢。你依家個肚，你哋一家人去諗下個肚點樣？你唔單止諗個肚係點樣啊，阿哥哥，你唔單止諗個肚係點樣啊，你諗你個妹同埋3個細佬哥係點樣嘅？我同你講，你要叫你個，如果你所有嘅生活費都係你嘅，佢首要解決係依家個男人佢肯唔肯攞錢，同埋咧，如果唔肯俾錢，就肯定100%係呃噶啦。呃佢嘅情況之下，個肚點算？你要首要解決嘅就係乜嘢咧？你首要解決嘅係佢個肚係咪？點樣叫佢還啊？你首要解決嘅係你老婆想要啲乜嘢啊？而家大住肚，我點樣好意思叫佢還啊？
哎呀，做咩你講嘅？你而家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首要解決話，你聽我講先啊，開開心心。佢呢阿一針見你話首要解決咧就係呢個女人啊要攞幾多錢？我而家首要解決係你個老婆係點樣諗嘅？你老婆絕對係唔允許你個妹同埋你3個細佬哥一直住喺度。你首要解決咧就係點樣安置呢個妹？我同你講。唔係話有錢大晒嘅喎，你同我拉絲㗎㗎咯喎，你冇可能一直住喺度啊！你聽我講啦，你聽我講，佢首要解決嘅問題係要攞錢翻嚟。我同你講，輕重唔急。如果呢個佢阿妹可以攞到錢翻嚟，佢呢個阿嫂咧就係即係最起碼唔會即刻拋佢扯，條氣起碼順咗啲。你覺得會啊？3個細佬哥唔係嘅，依家嚟去係嘈錢嘅問題啫嘛。我想問下你哋啊，你哋佢始終嗱，我問下你有冇仔女啊？你呢個靚仔，你有冇仔女啊？有啊，我有2個仔啊。咁啊係咯，唔係咁容易分得開嘅。佢老婆係夠稱嗰啲人咧，就唔咁容易分得開嘅，除非唔夠稱咯，話扯就扯咯。你唔係咁樣，我都唔能夠同你過啦。老實講啊，我一人一個仔，我都唔同你過嘅，因為你阿妹咧食我嘅住我嘅喺晒呢度，我阿媽又唔係特別好相處。你睇下偷偷攞錢過去，你呢頭家咧係你同你老婆嘅，但係你阿媽可以做到咁樣嘅。我點樣可以同你住啊？我同你講，要麼你個女，要麼你個妹走，要麼你妹走，要麼咧我就拜拜。我唔理你有冇錢攞翻嚟，我都要同你拜拜。你唔信你連你個老婆上嚟。我呢兩寸奇美嘅。佢呢個阿妹咧十下，我同你講，仲帶住3個女，仲帶埋肚。即係講真嗰句咧，你叫佢阿媽，佢媽又好抵力嘅，你叫佢去邊啦？咁你老冇理由我嫁咗俾你，我仲要養埋你3個㗎，大佬。我自己嘅老公養埋㗎。我如果係咁樣，我唔嫁㗎。我同你講，我就算我嫁我都走㗎。你自己揀啊！佢都係食人老婆嗱，你聽我講啦，即係依家首要，你聽我講埋啦。首要嗰個你阿妹叫嗰個男人攞到錢翻嚟，還翻啲錢俾你佢阿哥，即係最起碼第一步解決咗呢個問題先，咁佢都仲可以得一段時間。嗱，你聽我一個問題啊！如果佢一早有心嘅，我同你講，你換咗一段時間先，你俾到錢佢肯，你借咗個錢你還翻俾人哋，佢起碼呢段時間佢唔會再夾佢老婆。你又聽我一句啊！嗱，呢個男人如果真心愛佢嘅，好似你話齋，佢一早就俾啦，佢就玩佢啫嘛，俾唔到噶嘛，而家就攞個肚出嚟同佢傾。咁佢有老婆噶嘛？直接傾，你要唔要處理？唔處理嘅，我行去你屋企嘈，問下你阿妹願唔願意？唔願意嘅，你就拚你個妹走。啲細佬哥3個細佬哥嘅，咁佢自己冇辦法養嘅，俾翻佢自己嘅親生父親。仲有一個，我同你講，你同你阿妹嘅智商其實係一樣嘅。我覺得我講咗咁耐，你都聽唔明啦。你個妹幾個孩子都係唔同嘅爹嘅喎。即係不同嘅孩子，不同嘅爹喎，5個都係，3個都係佢生嘅喎，4個啦依家，冇一個同阿爹嘅喎。你呢個，因為呢個重擔唔係落喺你身上，唔係落喺你媽身上，亦都唔關你老婆事嘅。呢個重擔係邊個係個契哥，邊個總係嗰個契哥嘅就俾翻邊個。至於死咗嗰個，你哋可以留低幫扶下。咁其他嗰2個，你應該要俾翻佢嘅前夫。如果唔係點樣啊，大佬？你追撫養費咧，人哋嗰啲孩子咧追撫養費追一個老豆嘅，佢係追幾個嘅。你聽我真係喎。追幾個喎？你聽到？聽到。你聽唔聽到啊？你首先要我舉手。阿哥哥啊，你作為大佬，講真嘅，你阿妹問你攞3萬蚊去做產檢，你都唔問下佢乜嘢產檢可以用到3萬蚊？仲有啊，哥哥，我要提醒下你個妹，而家啲走火入魔啊！佢攞呢3萬蚊去買包包，就證明呢個男嘅可能會帶佢去一啲不屬於佢嘅能力範圍內嘅場所，俾佢感覺咗佢都係有錢人，好危險㗎。所以可能嗰個男人咧係假有錢嘅，你聽我講啦，嗰3萬蚊係俾咗個 A 貨俾佢，係400蚊嘅咋，跟住咧佢個袋咧，跟住咧就俾咗3萬蚊嗰個男人啊。我唔排除呢種可能性，仲有哥哥呢啲嘢，其實我哋講咗咁多，你都聽唔明，唔係嗌你個妹還，係你要問你個妹，嗌你個妹問嗰個男人攞錢啊，先一步一步嚟啊。我問你一個重點啊。有錢啦。嗱，我問你個重點，你阿妹買嗰個手袋係咪經嗰個男人嘅手俾佢嘅？如果係嘅話，你個妹個袋肯定係假嘅。然之後呢，嗰3萬蚊係個男人呃佢嘅，你妹手袋嗰個咧係一個 A 貨嚟嘅，即係300-400蚊嗰啲高仿啊。高仿而家都200-300蚊啊，一針300-400蚊好似。唔係㗎，400-500蚊都好真嘅。嗰個包係我阿妹自己買嘅。你阿妹係一個貪慕虛榮嘅人，講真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會一個又一個咁樣去嫁啦，或者真係一個月大佬。佢既然係咁好心，佢就唔好要細路仔啦。何必拖住自己啊？你咁樣啦，阿哥哥我都已經同你講啦。你哋話要追嘅，我就認為咧，追嘅好渺茫嘅，要解決你老婆自己嘅心結，要唔要同你離婚嘅你老婆，你要麼你要點樣去處理咧？趕叫你阿妹走咧？不如咁樣啦。聽日要咪聽日。你叫你妹上嚟啦，你話俾佢聽呢個男人係呃佢噶啦。唔係佢會俾佢呃到好慘噶，大咗個肚又生多一個，又4個孩子，又4個爹啦，係咪先？嚇死人！就算佢呃唔呃上嚟，你個妹都要走，要搬嚟你屋企。你有能力嘅，嗰個工藤新一啊，嗰個工藤新一咧，你呢個五寶成日喺度講乜鬼嘢啫嚇？五寶，
工藤新一啊，呢個五寶啊，即係你屋企你做五寶係咪做到咩啫？成世索女人味都未索過，你喺度講乜嘢講啫？好香啊！即係成世女人味都未索過，喺度噏三噏四，真係啲死人五寶。嗱，我問下你啊，做死你啊！話俾你聽啦。哥哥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點樣？你約你妹上嚟又得，約埋你老婆又上嚟又得。我就同你講，你老婆一定用唔到你個妹。你今次如果你唔掟你個妹走咧，你老婆咧就會走。咁你要老婆定係要妹自己諗。你阿妹係一個成年人嚟㗎，我同你講，佢要為自己行為買單嘅。照我估計，我老婆一定會有我妹走嘅。啊，講係正常㗎。咩啊？照我估計，我老婆一定會走嘅。嗰個工藤新一啊，你一陣間撞車就死㗎啦！你有素質，有素質啲啊！唔好理佢啦，一針你個托咩？你咁樣好冇，哥哥彈槍咪咁樣，一講呢個車乜嘢啊？你咁樣好冇？你聽人係啊，工藤新一，你一陣間就撞車死㗎啦！阿哥哥，聽到。你哋聽日約啦，而家晏啦，有隻烏蠅人嬲住我，好冇？哥哥，你聽得明？聽日約佢約我老婆同埋我妹上嚟咯。嗱，咁樣好啦，咁我聽日約你啦嚇。即係你聽唔明人話嘅咩？聽得明。唔該曬我。你聽唔聽明人話嘅啫？你放你落去先，啱先彈槍，唔好意思啊，開開心心，放落去，啱先彈槍，我講咗唔該講嘅嘢。